去同呢個有啲嘢關係。我咧喺天氣轉涼之前去多咗一次 camp， 最近多咗好多人去露營，所有營地都爆晒，所以我哋為咗唔想好多人營貼營咁樣逼住晒呢，我哋特登請咗假喺 weekday 嘅時候去 camp。今次呢，就嘗試下拍一條節奏比較慢嘅片，有少少似好似外國一啲 ASMR camping 嗰種類型嘅片。希望你哋睇呢條片嘅時候，都可以同我哋一樣喺忙碌嘅生活入邊，慢慢放鬆到落嚟。今次露營都帶咗幾樣新玩具嚟，我自己買咗 Helinox 嘅 Chair 2。我哋今次好彩揾到呢個營地呢係冇人嘅，變咗呢，我哋就可以兩個人喺度靜靜地過一晚。而起營呢啲咁嘅粗重嘢呢，就梗係我嚟啦。講起營呢，我又想買個新嘅耳人嘅，其實我都物色緊，大家有冇啲咩心水選擇，可以喺下面 comment 話俾我聽。另一個新玩具呢，就係呢一個環保嘅無火燒烤爐啦。咁佢 sell 嘅呢，就係無火煮食啦，咁啊亦都方便快捷。帶咗呢個爐去就搞掂晒所有嘢。撕開包裝之後呢，2-3下手勢其實就裝好噶啦。基本上都係啲攝啊入榫位。咁佢入邊有埋炭嘅，點着之後呢，可以持續燒到1個鐘，而且呢，嗰個炭個火力呢，都幾犀利下。好快就可以煮熟晒啲嘢食，連一啲比較厚身啲嘅牛扒、豬扒呢，佢都可以煎得熟嘅。咁所以大家就唔需要擔心呢個火。都係喺當期度買材料，想整一啲日式嘅料理，包括咗又有啲係豚肉大葱串啦、燒大啡菇啊，同埋仲有啲豬扒啊，其他肉。
見到好像是蕉。有啲人呢中意露營嘅時候有翻個營火咁樣嘅，咁但係如果就咁喺地下上面生火呢，就會燒到地下上面嘅一啲草啊，有少少破壞環境。呢個爐呢，如果你燒完晒佢本身上面啲炭之後呢，你喺地上面揾一啲枯咗嘅柴枝啊，咁其實都可以攞嚟做一個營火嘅。Be kind to one another and don't give in to fear. That's all that I am asking for Christmas time this year. We've had enough of fighting and dying in the streets. For Christmas I just want a little peace. Be blind to one another. The differences are small. We all have got a cross to bear. We all have got our faults. For once when we're affronted, can we turn the other cheek? For Christmas I just want a little peace. 通常去露營飲咖啡嘅話呢，有兩種啦。有一種就係呢一款掛耳式嘅咖啡，顧名思義佢就係俾你掛喺個杯上邊，然後你一倒熱水入去呢，就可以沖到咖啡即刻飲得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另一種啦，亦都係我今次嘅一個新玩具，就係一個旅行版嘅手動磨豆器。呢個呢，就即刻磨咖啡豆，出到嚟呢個香味就會強啲。但係個唔好處呢，就係基本上整一杯咖啡呢，你都要磨大概5至10分鐘嘅時間。Just the morning after. Every day we're fleeing from disaster. Every night is passing even faster. 呢
多謝大家睇晒咁長嘅片，希望大家中意呢一種形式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聽，或者 like 咗佢都可以。subscribe 咗我 channel， 或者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睇。我係 Dixon， 撳埋入我 channel 度睇埋其他嘅片啦。你睇攞大光燈照住人哋嘅，呢個枕頭呢，係真係非常之值得介紹，係 Thermarest 嘅，我都唔知係咩。Thermarest Made in USA。總之佢個裏邊呢就係一啲記憶棉咁樣啦，咁你可以捲埋呢，就收到得翻差唔多1/3咁樣嘅 size， 但係呢，脹開嚟呢，瞓係超舒服，同屋企嘅枕頭係冇分別，超舒服，所以強烈推介。遲啲，唔係啊，可能出嚟嘅片嘅時候過咗 Black Friday，但係上 Amazon 買 very good。